牛肉嘅300g，恭喜你終於到啦！落單幾耐先到啊？10分鐘啊，但有300g，好似都幾開心啦，係咪咁講先？但係佢價錢真心平，82蚊喺元芳打邊爐喎。哇，好靚仔喎！但係呢個應該就唔係和牛嗰隻啦。一柱仔呢度要加6蚊。栗子南瓜好好食，好食啊！打完邊爐帶大家食乳酪。放假出街玩，中之姐咧最近咧就去咗西九睇個麥當勞展啦。雖然佢而家已經完結咗啦，但係啊，大家對佢嘅評價都非常之高啊！唔知大家又買唔買到飛呢？買到飛嘅真係非常之幸運啦！不過咧，西九咧成日都有好多展覽嘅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嘅。睇完麥當勞展之後咧，我就同朋友仔啦喺附近嘅九龍站啊元芳 Elements 度揾食喎。點知竟然俾我揾到一間日本過江龍1人1鍋嘅餐廳喎，可以打邊爐，正啊！重點咧就係佢打邊爐套餐有肉有菜有飯啊，都係最平82蚊就有交易啦。哇！呢個商場82蚊，等我睇下咩料先。星期日嚟食啊，真係超級多人啊！我哋都應該等咗20分鐘。咁入面咧大多數都係有啲細台，有啲係大台。咁我哋啱啱咧都係要同人搭台嘅，距離都好近。11款啊唔同嘅鍋物可以俾大家揀啦。set 好晒套餐，睇下大家咧係想食牛啊、豬啊定係 both。當然啦，亦都有啲壽喜燒湯底嘅。海鮮咧都有1款選擇，同埋食素咧都有得揀野菜套餐。湯底咧都有唔同嘅選擇嘅，有啲就要加錢。咁呢個堅魚同埋昆布就唔使加。追加肉類就睇個人啦，同埋海鮮都可以追加㗎，鍋物都係。呢個瞬間賣晒了，本地農場嘅蔬菜。佢每一日應該都係有唔同嘅，所以可以換個表咯，幾得意。我哋當然咧就1人1個餐啦，咁我就嗌咗呢個極上牛肩胛肉套餐嘅，有2款和牛肩胛，1款安格斯肩胛嘅，同埋我都加咗6蚊要一個角絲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揀白飯。再加咗3樣嘢嘅，咁就有芝士竹輪啦、明太子墨魚滑，嗌多咗款肉就係100g嘅豬肉眼。飲品咧就唔包嘅，咁就另外要加錢嗌啦。咁就有啲汽水啊、烏龍茶啊、酒類等等嘅。一嚟咧就上咗個前菜啦，咁就一個迷你嘅菠菜仔。嗱，嗰啲蔬菜咧望落其實都好醒神嘅，非常之新鮮。咁就有唔同種類細細換一兜咁嘅。哇！我哋都估唔到啊！我哋嗰2 set牛肉咧都未到，豬肉眼咧反而係超級快上台啊！望落去嘅份量咧其實都 OK 嘅，都有5、6塊。同埋咧陸續上台咧就係呢個芝士竹輪啊，同埋太子墨魚滑啊，其他配料、蔬菜、主食都上齊啦。但係啊，我哋嘅主角啊牛肉都係未到嘅。肉喺邊度？沒有肉啊！乜個燒要加6蚊嘅？一柱仔呢度要加6蚊。你個飯係唔使加錢㗎嘛？唔使啊！好好食啊個飯。咁問我咧，冷飯。我應該係咧，佢有啲咪係新紅豆，因為啱啱就係嗰一陣。所以我有啲係冷飯，有啲係一粒粒。可惜你今次頭食到好難食嘅飯。跟邊個湯底？哇，好靚仔喎！但係呢個。靚仔喎呢個。呢度好似係300g㗎。2隻和牛，1隻牛肩胛。佢兩隻有啲分㗎，但係佢而家切緊肥嘅五花。呢個好大個啊！紅心蘿蔔，大過個碗。好啦，咁我呢
兩款牛肉咧，和牛嗰兩款咧好明顯油花咧係比較平均分佈少少，個樣咧都市正啲嘅。咁入後咧其實咧都係帶少少嚼勁啦，然之後咧都係牛味適中嘅。不過咧我就覺得另外唔係和牛嗰款咧，安格斯嗰款咧就係削削地啦，就有啲碎濕濕。呢個應該就唔係和牛嗰隻啦。我呢個先係。係啦，有兩隻和牛，一隻唔係和牛嘅。佢應該要有塊牌寫明邊個肉打邊個肉。有啲係啊，其實佢俾我你都唔知啊，真係唔係。留意翻朋友仔嗰碟肉都仲未到。我可能幾時落單先？唉，真係大佬咁玩嘢。豬都幾靚仔。台面咧都有唔同嘅醬料可以俾你自己加嘅，咁就有啲柚子醋啊、胡麻醬、豉油。我咧就好推介呢個辣醬啦，食落咧就係慢慢有個辣味咧滲出嚟嘅，同埋好香啊！最好食咧我就覺得係將個芝麻醬溝埋個辣醬，然後點豬肉食咧就真係一流啦。福牛肉嘅300 gram，恭喜你終於到啦！落單幾耐先到啊？10分鐘啊！我最後落單係40，翻係23分鐘。OK， 23分鐘上台。呢位仁兄有啲嬲。我嬲咗啦！但有300 gram，好似都幾開心啦，係咪咁講？仲要係抵食嘅300。呢個係有咩肉啊？但係首先係有美國特選安格斯牛肩胛肉，同埋牛五花兩款啫，300 gram。係啦。價錢係118蚊咋 ？OK，我呢個178喎咁。係啊，你呢個唔係好多，呢個靚啲嘅，呢個係肥美啲嘅，即係肥啲咯。178，100。係啊，所以呢個都等嘅時間都需時比較耐少少。哦，即係窮嘅就要等耐啲係咪？冇錯啦，窮嘅要等耐啲咯。貴60蚊咋，快你幾多？係啦，都快咗一陣嘅。笑死我啦！太過分。呢個係咩話？牛五花都幾肥，長牛五花就係肥嘅。牛五花瞬間縮咗水啦！冇錯，已經搞掂㗎啦，應該。呢個靚仔啦，暈佢咯！喂，應該要熱一熱佢。哇！幾多個？幾好幾好，大大粒。同埋有啲熱啊真係。有啲咩話？好熱啊！越坐越熱啊！好熱啊！真係。你識？呢個就係嗰個栗子南瓜，栗子南瓜好好食。好食啊！好快熟㗎呢隻。係啊，好正！你睇下佢已經係咬啦。我好中意食栗子南瓜，真係。最後煲到咁上下咯，抌埋個角絲落去，咁角絲都正常啦，滑嘟嘟咁嘅。食完成餐飯咧，兩個人埋單咧 ，total 就480幾蚊啦。其實呢個價錢咧，我覺得喺呢個咁高檔嘅商場裏面咧，其實係非常之 OK 嘅。但係有一個敗筆就係佢嘅肉類咧，真係等咗成20分鐘先上台啊！唔單止係我哋呢一台啊，係台都係咁啊，咁啊真係扣咗少少分啦。咁我就會俾7.5分啦。都多啦。食完打邊爐啊，當然要揾個甜品食下啦。咁喺同一個商場咧，行過少少咧，就有呢間我好想食嘅乳酪鋪啦。小滿定律咧就喺西貢好出名嘅，之前就喺西營盤開咗分店啦，而家連九龍站呢度咧都有得食喎。我就中意佢啲乳酪咧係酸酸味味咁嘅，食落去咧唔太甜啊，非常之醒神嘅。咁咧你仲可以自己揀配料嘅，咁就有啲水果啊、餅乾啊、麻薯啊。
我哋咧就揀咗 Lotus 餅啦、沙梨蛋糕啦，同埋呢個焦糖脆脆呀。跟住咧仲可以揀一款醬汁，我哋咧就揀咗蜜糖喎，真係非常之開心啊！咁大杯，仲可以睇住佢慢慢製作添。如果大家中意食希臘乳酪咧，就記住嚟埋呢間乳酪鋪啦。好啦，今集咧就同大家食咗2間餐廳啦，唔知大家又有冇食過咧？呢個好大個啊，好心喎！下次再同大家食啦，拜拜。